嗱，真人真事，我同學對眼嘅眼白係鬼二男，佢叫小俊，湖南湘西張家界人，眼白嗱唔係眼珠啊，係一片粉藍色嘅。佢細個嘅時候，有次去鎮上趁墟，市集度有個老頭喺度賣膏藥，佢就嘴賤，當住圍觀嘅村民喺度同嗰個老頭拗，話佢喺度賣狗皮膏藥，鬧咗幾句之後，嗰個老頭嬲咗，追住佢後背，大力拍咗一巴掌。拍完之後，小俊覺得個背眉有啲痕痕癢癢，跑到返屋企之後，驚俾老豆老母鬧，所以冇出過聲。到咗夜晚，小俊瞓喺床度，嘰哩咕嚕，嘰哩咕嚕，嘰哩咕嚕。屋企人以為佢發開口夢，就冇理佢。點知佢突然喺床度坐起身，一支箭咁衝咗出門口，跑得好快，仲好遠。佢老豆老母就梗係追唔切啦，又揾唔到喎，個心嚟一嚟，即刻拍晒鄰居啲門，叫佢哋幫手一齊揾。最後終於喺佢嫲嫲個墳頭度揾到佢，佢瞓着咗，成身濕晒，孭返屋企之後，佢爺爺諗住幫佢換嗰件乾嘅衫，點知發現佢個背眉度有個大黑手印，佢爺爺震晒口咁話：大鑊，中咗蠱！嗱聲要即刻搵佢外公幫手。佢外公苗族人，係一個山寨嘅頭目。舊陣時冇電話又冇車，只可以靠行山路去搵佢外公。佢老豆孭住小俊，佢老母就用手電筒喺前面開路。一家人行咗2個幾鐘山路，行到去懸崖邊嗰陣，手電筒突然冇電，熄咗。就喺嗰個時候，趴喺佢老豆背脊嘅小俊開始笑，陰陰咁笑，但係女人聲啊！佢老母腳都震晒，而佢老豆突然指住旁邊嗰棵粗壯嘅大樹話啦：以前有個靚村姑，俾人糟蹋之後，就係喺呢棵紅豆杉上面上吊噶。呢單嘢仲同小俊個爺爺有關噶。因為太驚，兩公婆用火柴點起堆火，想照光啲壯膽。過咗冇耐，有個守林人見到火堆就過嚟瞄瞄，見到佢哋3個踎喺崖邊，面如土灰，而個僆仔塊面黑腫腫，雙目緊閉，但又面帶詭異嘅笑容。於是守林人立馬攞出隨身嘅二鍋頭，飲一大啖，用力噴落小俊塊面度，跟住用手檢查下小俊對眼，但係擘極都擘唔開。接着守林人就話啦：即刻去我間山屋度避避，雞啼之前唔可以趕路。原來
守林人嘅山屋係可以暫時壓住嗰啲陰邪之氣。昔日嘅趕屍人喺趕屍期間經過都會借宿㗎。終於去到山寨王佢外公度啦。公公一望到小津貝梅嘅黑手掌，即刻閉目，口中念念有詞，跟住用屍無畏印撐開小津對眼。哇哇哇！發現佢眼珠同眼白墨色一片，黑過黑洞，仲隱隱滲出爛肉嘅惡臭。佢公公嗱嗱聲吩咐啲家丁去預備開壇驅蠱。卯時喺四合院個天井嚴分硫磺，唔准人出入。天井正中嘅壇上，一個圓鐵小爐燒起濃燃香。7張用黑狗血寫喺黃紙上嘅符圍住成個壇，跟住4支大紅粗竹，加上4面稍微向外傾斜嘅乾坤八卦鏡，鎮住東南西北4大方位，一直等到子時。小津被放喺壇前嘅青磚地上，佢公公穿起件深紫色寬袖嘅絲綢長袍，袍背用金線繡咗隻朱雀，頸上掛起用楠木同黑曜石卡啦卡啦卡啦咁串成108粒嘅念珠，圍住小津，氹氹圈，手搖紅銅法鈴，靜心誦念7749篇嘅靈驗咒心。念畢，拿起壇上嘅一碗藥液，倒入口，跟住用力噴喺小津對眼度。嗰碗嘢係苗族用嚟驅蠱嘅特效藥，成分勁啦，用騸雞嘅雞冠血、5步蛇膽、蒲公英和以5兩液。啲藥液喺對眼度一揦，小津震咗一震，雙目眼角慢慢滲出惡臭到連你老母都唔認得嘅墨藍色膿液，跟住隱約見到一縷烏煙從小津右手嘅勞宮穴迅速飄走。我同學仔小津離開公公返到屋企之後，屙足1個月黑屎同啡尿，眼白先至慢慢由黑變深藍，再由深藍變成30幾年之後家陣嘅淺粉藍啊！而我就覺得落蠱嘅恐怖之處係會破壞人嘅免疫系統，令邪靈趁虛而入。小津嘴賤當晚，如果唔係佢嫲嫲喺自己個墳頭攔住佢，佢可能已經香菇雞咗啦。